Super Moment 嘅幾位朋友就嚟到今晚嘅恐怖在線啊！介紹俾大家認識下先啦。佢哋其實喺度嘅。首先有阿達，阿達係鼓手啊，主音嘅 Sunny。Bass 嘅 CK， 仲有阿雞吉他嘅阿雞，好咁快 Halloween 係嘛？好多謝幾位先，咁啊今日就嚟到恐怖在線嘅現場啦。咁如果俾大家去認識下你哋啦，呢首其實都播咗好耐嘅呢隻歌，亦都好多人中意啦。遲啲有個 show 添啊，大家見到啊，係啊 Halloween 係啊，10月30號喺九龍灣國際展貿中心嘅。OK， 咁啊到時希望大家捧下場，係啦，多謝支持。喂，今日上到嚟啦，介紹少少先啦，咁就夾咗年幾啦，我都要係啊，唔係即係其實出道年幾係即係出碟，因為上年開始出碟咯。係咁啊，由到而家就第3隻碟，係今年係咁所以就嚟緊就有另一個 show 出現咁樣。冇錯，咁希望多啲朋友知道你哋嘅音樂啦，上網聽下我哋嘅歌啦，係啊，買碟啦，或者係啊。好啦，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咧，梗係要講下啲靈異事件啦。不過咧，我未同大家講或者分享下你哋嘅個案嘅時間啦。我今日有一件事一定要喺呢度講咗先，因為呢單料咧就係啱啱咧今晚我先得到一個確定。真係好堅，真係超堅超認真去講嗱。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有啲地方嘅政府部門啦，即係可能會收到一啲好奇怪嘅 case 㗎。咁啲 case 咧，佢哋可能解釋唔到，咁於是咧就或者真係有一個叫 X-file 嘅檔案就擺低咗喺度啦。咁或者佢哋要去解畫或者去處理呢一啲檔案時間咧，咁有一班人㗎，即係可能外國有啲所謂嘅靈媒。或者啲 case 係揾唔到咩兇手咁先算啦即係查嚟查去查唔到咁樣，佢哋可能會真係揾啲靈媒咧去做一啲通靈嘅嘢，咁然後揾啲資料翻嚟咁樣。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呢類似嘅嘢？其實電視劇好多都用呢啲，好多咯，好似有係啦，橋段係有嘅。咁但係大家知唔知？喂，究竟有冇存在嘅咧，還是只係虛構劇情嚟嘅咧？即係你哋有冇諗過咧？對於呢方面？有諗過啊，但係嗰陣時覺得可能得到翻嚟嘅資訊會唔可靠，做咩要 ban 咗佢？係啦，好啦，咁我今日咧就竟然間我收到一個匿名嘅 email， 咁你匿名 email 朋友梗係冇留任何嘅名字嘅，咁佢只係得一個 email， 可能都係假嘅啫嚇呢個。咁佢話俾我知，佢叫我揾一個人嗱，我唔可以講咧，究竟呢個地方係邊度嘅政府係唔講得。只要大家自己去估啦咁樣，咁就俾低咗電話我就打俾嗰個人同佢傾。咁點解咧？佢俾資料我呢個人就話呢個政府原來一路以嚟咧都有一班人，其實一班意思可能得4-5個啫，就係處理呢個地方上邊發生過啲古靈精怪嘅事件。佢哋要組織呢班人嘅原因就係佢要去用一啲合理同埋有邏輯嘅一啲解構嘅說話呈交翻俾呢個政府，即係佢哋要解畫。原來佢係要成立一個部門咧去解畫。咁我終於從呢個人口中咧係得到證實，我覺得係好震撼嘅一件事。佢係本身係嗰個部門嘅人嚟，冇錯啦。佢就俾低咗呢個人嘅電話我，叫我打佢呢啲。咁我就係解釋。係啦，咁佢就好奇怪，點解你會有我電話嘅？你咁講，我係有某一個人俾低呢個電話我。於是我話，好在佢知道我係做呢一個節目啦，咁於是佢冇任何戒心，之後佢講咗啲嘢俾我知。即係個部門係香港㗎咯喎。嗱，我唔講邊度，真係唔講得。因為咧，佢哋有協議。呢個人已經退咗休㗎啦，退休咗大概係10年8載咁樣啦。咁然後佢哋做呢份工嘅時間係有個協議咧，就係話咧係唔講得出嚟嘅，以後都。咁所以佢 X-file 係啦，係咯，係好 X-file 㗎。咁我得到呢個人佢用咁嘅語氣同我講，或者佢肯定呢件事存在，我覺得係我做咗10幾年靈異節目咧，係第一次聽到嘅，所以我覺得好震撼。咁其實我就問佢：喂，咁其實即係你做呢份工個情況係點嘅啦？佢話原來喺呢個地方嘅政府裏邊咧，佢哋係似有似冇嘅。嗱，雖然都唔可以話俾人聽，佢絕對唔可以。我諗係比做臥底更臥底。係咯。即係絕對不能
被人承認㗎，基本上即係可能咧喺佢哋嗰個政府部門裏邊咧，呢班人個身份好特殊嘅，你根本唔會知佢做乜，可能會咁樣，亦都唔知原來呢啲人係政府部門嘅人都唔出奇，但係佢哋係照出政府嘅糧，照係一個公務員嚟嘅咁樣，所以佢員嚟嘅，係，所以佢係退休都係一個公務員身份嚟嘅，但係佢話喺裏邊咧根本係。大家唔知佢做乜，完全可能同呢個外界咧係隔住嘅，會係咁樣嘅。但係本身其他公務員知唔知道有呢個部門嘅？可能都唔知㗎，都唔知嘅，可能唔知。可能好高層，係啊，係啦，即係好臥底嘅可能。嗱咁佢講到黃 Sir 之後冇人出，出糧都應該知喎，出嚟快樂。咁我問佢，喂其實而家既然退休啦，可唔可以講啲資料俾我知？佢話因為保密法。咁就唔講得，但係佢都漏咗少少口風俾我聽。咁有一啲嘢講，佢話好啦，俾單嘢你啦。嗱，唔講得邊度，總之就係話某一個地方有一啲樓宇啦，可能太舊啦，咁佢哋就要做一啲嘅重建啊或者清拆咁樣啦。咁清拆之前咧，佢哋要封咗成棟嘅樓宇，即係佢哋要做嘢，咁梗係要封咗佢啦。咁點樣封法咧？唔係就咁喺大堂樓下封住唔俾人上落，唔係咁喎。原來係逐間逐戶咧，嗰啲單位咧都要係唔知點樣 lock 死咗佢，好似你燒鐵啊嗰啲，即係恐防有人會入去咧就即係焊死佢啊嘛。係啦，或者食白粉啊，或者呢樣嗰樣啦，係啦，露宿者咁樣。咁樓下咧當然有看更啦。咁佢話試過有一次某個地方嘅呢一等即將清拆嘅樓宇啦，咁就應該走晒所有人。咁咧就早更同夜更就有 security 喺度看守啦。佢話試過咧，連續好多晚，突然間深夜時間咧，都有一個老婆婆就喺度敲門、角門啦。佢話幫我敲個單位，敲出邊樓下嘅啫。佢同我講話，可唔可以上去救下我老公咁樣？嗱，你唔好問我用咩文字講啦。係可唔可以救下我老公？咁初時都冇理嘅，以為呢個婆婆傻或者癲啊，唔理佢啦。咁但係佢不停出現，日日都出現咁樣。咁跟住佢仲講埋邊一層樓嘅邊個單位。咁我覺得咁奇怪，點解即係佢不停會係咁嚟嘅咧？咁惹起咗佢哋嗰啲 security 嘅一啲注意啦。大家見到個婆婆，見到同佢溝通到噶嘛？即係佢講咗邊層樓話，你可唔可以再救我老公？跟住冇啦，因為冇人噶嘛。咁同埋係啦，自己焊死咗啦嘛。同埋佢哋唔係屬於嗰個政府部門嘅嗰啲人嚟噶嘛。嗰啲看更係即係外判嗰啲公司嚟嘅啫嘛。咁於是話報告啦，就話好啦，既然又咁結果都真係上咗去。上去之後咧，原來就聞到臭味。咁點解咧？跟住佢哋咧就即刻揾人去鑿，喺裏邊咧真係揾到一個男人嘅屍體。咁點解揾到個屍體咧？原來就係當年佢哋要封嘅時候咧，可能啲人冇 check 清楚，裏面係真係冇晒人。而呢個男人咧係不良於行嘅，即係佢本身可能係坐輪椅啊或者點樣，結果就活生生餓死咗喺裏邊。係。咁所以咧就爆門去救啦。咁都未一定證實到靈異事件㗎，但係後來嗰個 security 喺裏邊見到張相，嗰個婆婆就係個婆婆張相嚟，就已經一早離開咗。哇！我覺得哇唔好嗱，呢個係發生喺呢一個地方嘅喂翻寒，你打啲喎，就見哇！係佢親口承認咗呢件事發生。咁好啦，咁佢哋點咧？佢呢個部門就係要解話啦，即係佢哋唔可以承認有呢啲靈異事件嘅，呢個部門係絕對唔得嘅。咁所以佢哋就要 report 俾上頭聽，話可能當時收到個電話，即係亂作㗎啦，已經係即係合理地作一啲解釋。負責調查呢啲，唔係，佢反而係解話。佢要係解話啫，作個古仔，即係佢哋編劇啦，要編翻一個合理嘅嘢，就呈交俾嗰個當地政府。都係嗰個部門要做嘅。係啦。但係咁呢個部門佢哋係 suppose 知道呢啲係靈異事件嘅。佢哋都佢咁講咯，佢可以係咁樣去理解啦，但係佢唔可以話俾政府知。有啲無稽嘅，佢就要作個古仔。係啦，所以總之解釋唔到嘅嘢。一個看更可能行下跌咗條鎖匙，佢自己就入咗去啦，咁就冇辦法一定要打開睇下啦。冇錯啦，其實佢應該就係一個部門啦，收到神明嘅指示。係啦，唔得，呢個唔得，呢個唔合理。唔係呢個唔合理，唔實在啊。係啦，呢個唔實在啲嘅。係啦，一定要好實在咁去交咗呢件事俾政府。咁得啦 ，close file 啦。如果唔係就 close
close 唔到噶嘛，即係呢單只係佢哋芸芸之中嘅其中一啲事件啫。但係我想問下個看更見到個婆婆嘅時候，係冇嘢嘅，冇嘢啊，一個正常人，即係佢唔會發現，佢唔會發現佢係一個即係唔會有嗱，即係你咁有經驗，應該係有啲唔同噶嘛，即係起碼時長你都 feel 到係有啲。其實你講得好啱，即係唔應該咁實體或者實在啊嘛。但係我哋就真係偏偏發現有好多嘢係可以好實在嘅，即係佢可以喐到嘢啊，佢有一個人咁樣出現係唔出奇嘅。咁如果佢係一個靈界咁出現，嗰個保安佢唔會理佢㗎，佢當我見鬼啊咁樣，咁佢就唔會處理呢件事嘅。咁所以佢一定可能要變成一個真實一個人咁樣，一個咁嘅形態，佢先覺得真係一個阿婆要係一個 case 要求救啦，咁樣先至會處理。係。咁我仲問佢喂，咁究竟即係你哋而家仲存唔存在啊？咁佢話雖然我退休，都係有人繼續去做嘅。咁得幾個人嘅啫，原來即係嗱都唔係咁容易做嘅，唔係咁容易，即係佢哋係有特訓嘅，仲要係話呢個地方嘅一個點講咧？當係呢個 A 地方咧，佢係受制於一個 B 嘅更大嘅國家嘅主管去管制啦。咁 B 嘅人就會訓練呢個 A 地方嘅人。即係會咁樣 B 地方仲多。冇錯，你講得啱啦。佢就話 B 地方原來係更加多呢啲人存在，所以佢哋要派啲人落嚟我哋呢個地方呢個 A 嘅地方咧去受訓咁樣。所以係得幾個人。佢哋需唔需要去直頭親身？譬如話個 case 發展緊嘅時候，親身落去就係要咯，佢就係要啦，所以佢好清楚成件事。即係真係有莫探員㗎喎，係啊，真係莫探員。哇，我覺得好堅呢件事，即係佢話我想做喎呢啲工作。其實我想做喎。係啊，我覺得我想申請呢個工作嘅啫，唔知得唔得咧？想做嗰個作古仔個部係嘛？我作呢硬嚟嘅古仔好叻，最叻啦！係喎，你哋係咪音樂人係咪先最可以作嘢㗎啦？係咪？所有嘢唔合理未精神病啦。咁所以今晚我就一定要講呢單料出嚟，即係我應承咗，我一定唔可以講邊個地方嘅。咁我就話係啦，我就用一個地方，一個地方政府嘅一件事咧。不過我覺得其實我聽過好多呢啲嘅，只不過係真係冇一個人出嚟證實話我哋係有呢樣嘢存在嘅啫，因為佢哋唔講得嘅，即係亦都講係唔可以噶嘛。你點解一個政府佢承認有呢嘢存在咧？咁就好多人都用呢個藉口啦，變咗係啦，即係太荒謬係咪先？係唔成立噶嘛？咁但係呢個世界有多嘢真係解釋唔到，佢哋原來真係要成立一隊咁樣嘅特種部隊去解話，咁樣咯。唔知香港有冇？真係唔知。好嘢，好客氣，CK 認住佢啊！好啦，好啦，翻嚟啦。喂，同你傾下你多唔多接觸呢啲個案嘅咧？其實我唔多啊，係啊。其實我自己如果比較有印象嘅咧係中學，係，但係即係嗰陣時咧好驚㗎，但係而家咧中學同學聚翻一齊咧，成日變咗笑話㗎。點解咧？有一單就即係中學好中意玩嗰啲銀仙啊、手仙咁㗎嘛。咁有一排就好興玩手仙嘅。咁有即係你係玩隻手先嘅。係啦，玩隻腳嘅，玩隻手先玩腳嘅。OK， 係啦，咁即係你平時溝通就係咁樣。係啊 ，OK， 怪得咁夾啦。係啊，咁跟住佢哋即係冇乜地方玩噶嘛。譬如去啲停車場嘅嗰啲政府停車場嗰啲最頂嗰啲咧，陽光曬住喺度玩手先咁樣。但係有一次係去咗間麥當勞嗰度做嘅。咁麥當勞玩有一間就唔係好多人，咁佢哋喺嗰度打躉。即係其實有陣時放咗學又唔想翻屋企，就一班人喺度打躉咁咯。咁然之後就圍埋啦，咁喺度一個角落頭咁叫食完嘢咁樣，咁然之後玩手先係咁樣拖住手啊嘛，即係唔知點樣好多個人咁樣圍住，即係變個魔術。係啊，搭住咁跟住拖住啦，咁中間個過程其實成日問嗰啲問題都好無聊噶嘛，即係問下佢中唔中意我，中唔中意佢嗰啲咁樣嘅啫嘛。咁跟住但係搞完一輪之後咧，想請走佢啦，跟住話請走佢好唔好啊？佢話唔好咁樣，咁跟住。咁點樣先可以請走你啊？咁跟住又唔喐喎，咁跟住咧就喺度等啦。跟住咧佢話開始唔該你走啦咁樣。咁佢話開始轉咯喎，咁我開始轉，跟住轉下咧，佢哋嘅即係我冇參與嘅，即係睇嘅啫。係啊，咁跟住
佢哋喺度轉下轉下轉。做咩？轉咗原因點解你唔參與都係你手指太短，太易甩啦，轉咗個半鐘。呢個其實係笑話嚟嘅。恐怖啊！轉咗個半。係啊，但係佢哋又唔甩喎，好驚啊！好嘔埋喎，慌曬咁樣。咁我哋係即刻睇又慌喎。咁你即刻睇你點解即係咁有耐性睇個半鐘嘅？冇㗎，咁開點啫？咁點解你不停買可樂咯？唔係啊，一齊坐喺度，咁即跟都有其他人㗎嘛。即係中學一定係得到朋輩嘅認同。係啊，即係唔可以走嘅呢啲係。咁跟住即跟嗰啲公公婆婆啊，或者啲店員嗰啲咪成日望住你班友。你做咩喺度轉咁耐做乜嘢咧？又唔夠膽過嚟緊。但我想問下，即係呢啲手先碟先呢啲，其實係咪真係 feel 到有嘢？我未玩過手先碟先。我玩過銀先啫，我係咪真係 feel 有嘢？都叫玩過碟先。我自己試過玩，我次次都唔得嘅。係。咁所以嗰次其實我有參與嘅本身，跟住我係被飛咗。係呢係你唔得啫，因為你個磁場。係啊，我唔得。咁跟住就話你唔好玩啦，咁樣你次次都唔得。即係我講過話，我次次都唔得，咁你唔好玩啦咁。咁佢哋話係嗰個喐嗰個力咧，係唔似其中有人捉㗎，即係梗係啦。喂，你話個幾鐘頭，係啊，一定走啦，係咪先？咁即係唔會玩個幾鐘啊嘛，累埋自己咩？係啊，係咪先？係啊，所以佢哋好相信真係有道理。係啊，出現咗咁。咁嗰一排係即係叫做特別猛鬼嘅，即係同學之間，即係又有一個又話成日喺耳邊度聽到人同佢講，但我坐喺佢隔離。咁你即係話我啫，點知話你咯？我冇講嘢。咁我想問佢哋點最後收科咧？其實最後係冇啊！佢最後就停咗，跟住真係停。係請你走好唔好？佢又話好啦，咁樣就玩咗個幾鐘啦，玩咗終於到。係啊，咁都算即係人哋可能見你幾有耐性咁樣，就放你走啦咁啊。咁但係學校裏邊好多人玩呢啲，即係到而家都係嘅，都興即係仲係好興玩呢啲。但係跟住仲有少少，但係唔關我單事嘅，就有另一個同學就係隔離嗰個咧。咁我細個有帶嗰啲泰國佛嘅，咁係啊，唔知屋企。佢好奇怪，佢係好中意呢啲，即係佢好多呢啲嘢嘅。係啊，我比較細嘅信佛，但係嗰陣時即係我而家就唔帶佛牌嗰啲嘅，咁但係係屋企人俾我帶，咁嗰啲佛牌咪有個玻璃蓋嘅，係啊，咁佢話咁佢話撞鬼喎，咁成日聽到有啲聲喺耳邊，咁我話咁我借個佛牌俾你啦，咁跟住佢過完幾日之後俾翻我冇嘢嘅，咁佢話好似好啲喎咁樣，跟住俾翻我過2日爆咗個玻璃。即係自己爆咗，係啊，咁樣。即係你點啊？冇喐冇喎，擺喺台度啫嘛。其實佢應該幫佢擋咗。可能係咯，即係叫做即係如果真係做咗啲人通常講係咁樣咯。咁爆咗，跟住我同我媽講，咁佢就話唔好帶啦，咁樣擺。係啊，即係除非你再攞翻去啲俾啲師傅再清手過，再加錢。咁樣。咁我遇過嘅係呢啲。OK。係啊。好啦，咁我講開一啲即係小學啊或者中學生啊，好中意玩啊呢啲咁嘅手先銀先啊，咁仲有啲靈探啊，係咪都試過喎？我就 CK 啊，我細個咧嗰陣時就好想去即係撞呢啲嘢嘅。我唔知點解，即係我因為聽啲朋友中意挑戰呢啲嘢。係啊，佢好好奇嘅。因為咧我係即係坦白講係到而家未見過嘅自己。但係我當然我唔會話因為咁樣你唔好真係搞。你想飛啊？係你唔好搞我，即係你唔好搞我。呢度好多時都講下嚟嘅。係啊，我就係之所以我而家要補咗呢句先係啦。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咁即係我嗰陣時我試過就係去先講啊摩星嶺啊我去講。咁因為我以前細個就打 war game 嘅，咁一定去嘅。咁摩星嶺我而家如果憑翻印象去記憶咧，就想即係搭的士落到的士啊，仲要下一段斜路上去嘅，因為的士路係唔肯再斜。嗰度冇車上去㗎。係佢係嗰度叫落嘅啫嘛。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又孭晒啲裝備咁樣，又槍又電筒嗰啲咁樣，咁啊諗住即係玩咗晏晝黃昏玩咗場，咁跟住開始攰啦，咁跟住就坐低休息，咁即係食下嘢啊，即係飲水啦嗰啲。咁跟住之後咧，我哋見到有個洞嘅。有個洞，嗰個係咪洞？嗰啲叫做類似碉堡嗰啲咁嘅地方嗰啲啊，咁我哋入去，咁跟住就見到即係牆上好多字嘅，即係好多字又係有關於講類似嗰啲靈界嘢咁。啲人寫上去嘅啫。咩話咩會要殺咗你啊？即係我見到有好多啲字。咁跟住之後，咁我想去即係試下去感受有冇呢啲咁嘅，咁變咗啲人走，我咪自己留喺度咯。即係咁唔係，即係佢唔係走晒，即係行出去第度。咁我哋就喺度留低睇一陣。咁真係開始天入黑啦，咁我嗰支玩具槍有個電筒噶嘛，咁我開始即係照啦咁樣，咁我咁明明咧就係即係
晏晝都冇開過電筒，咁應該 suppose OK work 嘅。咁雖然我一路都冇試過，咁但係我真係想開嘅時候開極開唔到。係。咁變咗就開始越黑嘅時候咧，我記得我係即係自己都驚驚地嘅。咦12點咯喎。係。好啦。夾咗最恐怖嘅時分啊，得啦。咁跟住小心啲講嘢啊。係啊。所以我唔係真係好想遇到佢，即係只不過我未遇過啫係。咁跟住之後，咁我就想走啦。咁我走想揾翻啲朋友嘅時候，咁因為真係山上面真係特別快黑啲嘅，即係比起你喺市區。因為跟住我一出去嘅時候咧，我係發覺我係即係我係好似揾唔到路咁樣，因為佢個洞係好黑嘅。咁得有我記得左手邊就有一兩個嗰啲好似穿咗窿嘅牆咁樣，可能人哋鑿啦，我唔知。咁就有少少光透嚟。咁我試過感覺俾我已經係超級恐怖啊！即係你一個人喺裏邊嘅啫嘛。因為我要揾翻佢哋嘛，佢哋走晒。嗰時得翻3個人抌低電筒嘅。都話我明明晏晝試咩冇，即係冇試過，係咯。跟住我唔知點解着都着唔到。不過雖然我插足電嘅咁樣，我唔記得啦咁樣。跟住之後咁我係一路行出去，一路行出去咁嘅時候，我發覺佢哋真係賴低咗我嘅，佢哋已經自己行咗落山啦。咁我係要真係追跑咁樣去揾翻。即係雖然冇我就咁即係感受過冇，但係嗰種氣氛係好驚，因為喺自己一個洞裏邊，即係佢哋真係走，咁我自己去睇啲字，又睇即係你又自己幻想下嗰下咧，你 feel 到個人係真係哇，好似你算好彩啦！我哋成日去即係喺嗰個靈探咧都有感應嘅其實，但係我係未試過肉眼見到咯，即係我有其實唔係咁多人有咁嘅能力嘅，講真，即係可能你咁啱嗰個磁場低啦，或者係你有陰陽眼嗰批啦，係。就容易啲啫，但係我都係 feel 到嗰個感覺。但係通常遇到之前嗰個感覺係點嘅咧？遇到之前嘅感覺，即係嗰個，即係有冇啲影響啊？或者嗱，有啲人會覺得係有一種寒氣啦，係有啲就可能會聽到一啲類似 frequency 發出嘅一啲耳鳴嘅聲音啦，耳鳴嘅聲音有可能會係咁，因為佢哋都有一啲磁場嚟啊嘛，其實波係啦，啲波段啊咁樣啦，佢就會干擾到你，可能會咁樣，即係所以有啲俾鬼擲之前就會有啲咁嘅情況發生，即係會聽到。好似吞台啊嗰啲咁樣，係跟住就開始擲上嚟啦咁樣，即係佢埋身嘅時候有啲咁嘅感覺。喂，陣間再講下你哋嘅個案啦。好，電話係28927889，如果一齊係今日轉咗房啊，28927899，打嚟一齊傾下。潘生你好，我叫 Kingy 啊，嗱第一次 email 俾你嘅。我聽過你讀好多電郵啊，但好少提及我哋呢行嘅鬼故喎，所以今次咧就講一個發生喺90年代嘅故事俾大家分享下啦。我曾經出嚟行古惑嘅，咁你知啦，行古惑都係離唔開黃賭毒嘅啫。嗱，當時我喺一個排狗檔嗰度翻工㗎，當然啦，香港唔合法㗎嘛，因為警察會拉㗎，所以我哋咧啲大佬就諗住不如揾條船出去開賭檔啦。就算到時有水警揾我哋都有時間去送走晒啲賭鬼啊嘛，咁警察就拉唔到人啦。嗱，嗰次嘅情況咧就係咁啦，咁我哋咧又喺船度開排狗檔喎，每晚咧我哋喺某一個碼頭咧咪集合成50至70人㗎，都幾熱鬧㗎。當然上到船嘅賭客好多就係大哥嚟㗎啦，直至有一次條船去到我哋認為安全嘅海面啊，咁啊開始賭啦。嗱，初頭1小時大家咧都玩好開心，都好正常㗎，直至有個大哥打莊啦。嗱，跟住有問題發生咯，牌九最大咧就係寶紙啦，而更加大嘅嗰個就係至尊寶啦。嗱，呢條莊咧一開8門嘅牌居然全部都係攞寶紙喎。咁而莊家咧就攞到個至尊寶，咁啊閒家全部輸晒啦。當時大家都覺得好唔對路㗎啦，因為從未見過咁嘅牌嘛。好啦，再發第2鋪咯。嗱，今次啲大哥見上一鋪太邪啦，於是咧就開咗好多拆牌嘅招數，希望32張牌使得暈啲啦。好啦，當第2次發8門牌之後，每個人攞起自己嘅牌啦。當時嘅情況咧，我喺外面睇到都唔對路喎，因為個個都唔出聲。當開牌嘅時候原來每個人攞到嘅同前一鋪牌咧一模一樣，都係寶紙啊，而莊家個個都係至尊寶。當時全部人咧都唔敢出聲，咁啊轉莊開嗰條新莊啦。新莊第一條發8門牌，大家攞起手睇啦。嗱，先係咧條莊牌講話，唔通呢一鋪我要賠晒俾你哋。嗱，其他下緊牌嘅人咧，全部都冇反應喎。原來邪到大家又係攞寶紙，而莊牌嗰個咧都係至尊寶啊！
莊家都唔敢開牌，所以寧願輸錢算啦。連續3次嘅牌一模一樣，大家都唔敢再賭啦。但喺呢個時間仲諗會唔會再賭之間呢？大家聽到有啲嘢喺個甲板上邊有啲聲音發出，於是大家一齊望過去啦，竟然見到個香爐啊喺甲板上面自轉啊！當時有個女人大嗌話有鬼咁，哇！一發不可收拾啦，10幾20人全部跳晒落海。喺呢個時候啊，咁啱個水警就經過，見到我哋人跳落海，梗係駛過嚟啦。因為當時太混亂啦，都冇理到啲賭具啦。結果全部梗係拉晒翻去，罪名梗係成立，就話我哋醉賭啦。哼！最好笑嘅係啊，啲警察發新聞話，警方用咗3個月時間去部署呢一班海上嘅賭錢集團。講真啊，係隻鬼幫咗佢哋踢爆我哋開賭啫嘛。哇！呢個個案咧，我真係覺得幾得意，即係好少可即係聽到一啲叫做大檔啦、開賭檔嘅朋友啦，就打嚟即係唔打嚟，即係提供呢一個靈異事件啊！咁所以有時啲嘢咧，即係非法嘅嘢，即係天網恢恢啦，即係最後都會俾人拉嘅。好嗱，咁啊喺直播室咧繼續有我哋幾位嘉賓啦，嚟自 Super Moment 嘅幾位朋友啦，阿達啦、阿新意司機同埋阿雞啦，咁啊一陣間咧都會講下你哋嘅個案。不過呢個時間會聽一聽下電話先。阿 Yoyo，Hello，Hello 啊！你好 Yoyo， 喂，係 OK， 喂，有啲咩一齊傾啊？你想聽啲細路歌啊，定聽大人嗰啲？我有一點唱，係冇唔緊要啊！你講啊，你講。嗱，咁就我就講關於細路歌噶啦。OK。咁嗰陣時咧，我就我阿媽住嗰啲唐樓嘅，咁就住喺唐8樓嘅。佢阿媽住喺唐樓。哦，住喺唐樓。係，住唐8樓嘅。係。咁唐8樓就黐埋天台嘅。係。咁就嗰陣時咧，就我個仔就同我阿媽住下邊嗰層啦，咁我同我先生住樓上嗰層啦。咁但係當我搬過嘅時候咧，其實咧個天台嗰度丟空咗好耐，咁個天台就有一房一廳啦咁樣。但係咧由於冇乜人喺上邊住咧，就嗰條樓梯好黑嘅。咁我上嘅時候咧就已經見到即係有一 pair 嘅朋友，但我睇唔到係男定女嘅。咁佢哋咧係一齊咧就飄過對面嘅唐樓嘅天台。等陣先，係飄過。係啊，因為佢係我見到係兩個背脊，即係背住我嘅。但我媽咪睇唔到嘅，因為我媽咪行前邊，我跟我媽咪行後邊咁。即係吊住威啊過去。係啊，即係你根本係呆咗，我望到咦咁飄咗對面天台啦咁樣，咁我跟住就即係知道係咩事，但係我就冇乜反應，因為我時不時都見到呢啲朋友。係啦，咁跟住就好啦，咁跟住一入到屋嗰陣時候咧，間屋咧就係就算你點10眼燈都係唔會光。但係好奇怪，你係天台屋，但係佢居然係好黑嘅裏面。咁好啦，咁住咗一輪之後咧，咁我仔出事啦，就開始就晚晚都發高燒啦。係。咁我媽咪就好驚啦，咁我媽咪就即係嗰時我係返夜晚工嘅，咁啊2、3點我都飛的士過去同我仔去聯合醫院，但係都唔知咩事，醫生照過晒 X-ray 啊，咩都做過晒，都唔知咩事。咁仲係夜晚12點我就發燒噶啦。即係好準時嘅，就係咁。好準時嘅，好定時咁去發燒。OK。咁但係咁跟住冇幾耐就留醫啦，都留醫咗，都觀察唔到咩事，但係就覺得奇怪啦，即係俾退燒藥佢咁樣。係。咁直至到有一日咧，咁因為我真係好嬲啦，咁我就上咗個即係我阿媽樓上啲天台嗰度啦，嗰啲天台屋，咁我就發脾氣啦，我就話你哋唔好再玩啊咁講，即係我話如果你係要搞，你就搞我啦，即係你唔好再搞我細佬哥咁講。因為嗰陣時我其實晚晚都瞓得唔好，因為咧我哋嘅天台出面係一個花園嚟嘅，即係個小型花園。晚晚4、5點就有呢班細佬哥咧就喺我花園度跳繩嘅。哇，唔係啩？跳啲橡筋繩啊！一男一女噶啦，仲有細佬哥啊？係啊，跳啲橡筋繩啊，即係小皮球啊、香蕉油嗰啲咁啊，聽到你玩緊㗎。哦，係即係嗰一個年代嗰個聲嚟嘅喎。係啊，係嗰啲細佬哥啲聲嚟，跟住我就揭開個窗簾布就望出去啦。咁我就咩都望唔到。咁我瞓低咧，聽到聲嘅啫。係啦，咁我瞓低咧，佢就繼續喺度跳喎。
咁嗰時其實咧我都算㗎啦，咁直至到佢令到我個細路哥病咧，咁我就知道即係唔係咁簡單，即係唔係話咁安心啦，開始知道佢想搞我啦。咁我又去睇嗰啲師傅啦，咁嗰啲師傅其實佢都知道，即係一知我時辰八字就同我講話，其實你都知你交我咩事㗎噃。因為知我都係睇到，我係啊，咁有咩辦法啊咁講？跟住嗰個師傅就好出名嘅旺角個師傅，咁佢就話冇辦法嘅，你嗰度太多啦咁講。佢就話我嚟形容添啊，係啊，佢話佢話陰邪嗰啲叫陰邪，佢哋嘅口吻叫陰邪啊。佢話你要搬㗎啦咁講，跟住我條氣又唔順咯。咁我話咁我翻去啦，咁跟住咧就。即係翻到上去嗰時，我就好惡咁同嗰啲嘢講我話你哋唔好再咁樣啦咁講，如果你搞我啦咁之後咧就我好嬲啊！我即係屋裏面掟嘢隻頭，即係我發晒脾氣啦已經。咁直至到點講？就直至到第二日到啦，第二日嘅朝頭早咧，咁我媽咪就好驚啦，走上嚟揾我啦。佢話你落嚟睇下個仔咁講，咁我就落去睇啦。咁原來我個仔咧係因為我哋基督教咧就有十字架嘅。原來我仔係唔知點解可以吞咗個十字架落個肚度，而家嘔翻出嚟。哇！佢冇人。唔係有幾大個十字架係點樣？即係吊嘴嗰啲係嘛？掛。係都吊咗，但係你要明白喎，佢嗰條鏈係冇斷到嘅。哇，唔係啩？即係掛一條頸嗰條鏈係冇斷到，但係佢能夠第日咧好辛苦咁嘔翻個十字架出嚟。幾歲啊？嗰時我個仔係應該係3歲到。照佢3歲都唔會啃呢啲嘢㗎，自己。一來啦，二來咩料㗎？咩料㗎？銀嚟嘅。因為我哋十字架帶親，我哋都係帶純銀嘅。哇！好多人驚，我都想整死個仔咁滯㗎咯，咁樣。係啦，咁跟住我媽就好驚，就打開本聖經，就喺我仔床邊度猛咁念聖經啦咁樣。咁我都唔即係，如果我同我媽講話上面有嗰啲朋友喺度咧，我媽係點講啊？好驚嘅會，佢又唔信啦，即係信佢都好驚㗎。咁我唔敢嚇佢，跟住我就話冇事㗎啦，冇事㗎啦咁講。咁好啦，咁呢件事過咗去啦，我仔又唔使食藥好翻咯喎，因為嘔咗十字架出嚟啊嘛。跟住就唔使食藥啦。咁啊輪到我哋呢啲出事咯喎。咁我嗰時嘅我先生係叫做點講啊，即係做傾門啦咁樣嚇。咁就個仔好翻之後，再隔一日咧，我老公俾人劈啦。俾人劈啊？係啊，入咗深切治療部，就流血流到黑色㗎啦，即係差唔多唔得㗎啦。咁跟住就我已經知道，唉，真係好似嗰個上士話齋，真係要搬咯。但係提我話啦，嗱，你哋係信天主教係咪？基督教。基督教，咁點解你會揾啲法科師傅或者風水師傅？即係你覺得可以並存嘅咁樣係嘛？其實咧點講咧？其實我就未洗禮嘅。點解我未洗禮咧？因為咧基督教係唔信會睇到靈體嘅。就因為呢個問題咧，我就同我屋企人咧就拗得，因為你要我洗禮啊嘛，但係佢哋唔信我見到嘅嘢啊嘛。咁你哋唔可以咁去用一個第三角度去睇人哋見到嘅嘢咧。我覺得係點講啊？即係佢哋已經唔接受另外一個空間嘅嘢。所以我咧唯有去揾另一啲方法處理。但係我哋基督教咧就係由我上一代傳落嚟嘅。即係家教嚟嘅。OK。所以咧，你哋係咪都信咗基督教先？我唔理你哋係咪真心信又好，點都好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心態就覺得我見到個嘢係喺嗰啲咩佛家啊、道家度解釋到，但基督教係解釋唔到。咁點樣處理啊？最後搬咯。真係搬，唯有搬。因為佢出翻之後咧，都點講啊？都即係都要療養啊，又要做好多即係比較物理治療啊咁樣。咁你住喺床口始終都係唔方便。咁但係又唔可以賴嘅，即係如果你話即係你先生做呢一行，可能佢都有呢方面嘅風險㗎，會唔會啊？
同埋你都冇得罪佢本身，即係聽佢咁講佢，即係冇得罪個靈體係咪？係咯，鬧咗鑊啫。唔係咁都係佢搞佢小朋友係嘛？係咯，佢係咪佢唔中意你喺度住咧？係咪？唔係嘅，方丈好小氣嘅。可能我嗰次發爛渣掟嘢咁樣。即係你出嚟一定咩嗰啲咁樣嘛？係咪啊？唔係，我意思係話你唔好搞我就係你係搞我。OK。咁樣講啊嘛。OK。但係喺未搞佢你小朋友嗰陣時之前，咁，所以就真係冇搞佢小朋友。哦。變咗就轉移咗去個大人嗰度，係咪啊？即係你覺得係咁解？因為佢嘔完十字架假日之後，佢就到我老公出事咯。喂，喺近邊度啊？間屋？土瓜灣。土瓜灣嗰啲唐樓嗰啲啊？係啊。而家當然仲有人住啦，係咪？而家賣咗啦，我媽嗰度。係咯，即係轉咗手啦，已經係嘛？係啊，但我已經係，但我都住喺土瓜灣，但係我就唔係住嗰邊咯。但係你係日常生活其實成日都見到嘅。周不時。周不時啊！我呢仲要話有2個分享喎。係喎。係咯。好勁喎！你係陰陽眼嘅啲人定點啊？我唔知，但係我知我阿嫲係都係喺日本嘅時候咧，都係打嗰啲朋友咧，打到啪啪聲喺空氣嗰度。係我阿嫲係睇到，但係我阿爸睇唔到，但係到我又睇到。哦，即係隔代遺傳啊，可能係。可能係咯，但係我其他兄弟姊妹睇唔到㗎喎。OK，都夠啦。如果你個個見到啊，大件事。咁但係你平時就會點樣同佢哋相處㗎？就算而家我翻寫字樓都好啦，咁我無端端我已經講嘢㗎。哇，咁個精神壓力好。係咯。冇，我慣咗啦。慣咗，咁但係如果你有宗教信仰，你會唔會可以喺嗰度攞多啲嘅保護或者點樣咯？點講啊？其實我有保護咯，即係點解？因為有個師傅啊，嗰時秀茂坪有好多人標銅嘅咁樣。哦，係啊，嗰啲地方係啊。係咩個師傅咧就而家咩好興嗰啲咩吹銅咁樣嘅，咁我細佬哥唔識啊嘛，加啲同學上去玩。但係佢哋就唔知我個背景嘅同學。係。咁個師傅更加唔知啦，咁好啦，咁佢哋逐個吹銅啊，咁啊到我啦咁樣，跟住個師傅停咗喺度望住我。佢問我你係咩教？係。我基督教咯咁講，我唔怪得知啦咁講，我咩時候咁個師傅就話見到我嗰個心啊發光啊，就應該有個心定個心個心啊，心係有啲光發出嚟，佢話佢即係佢話應該有嘢保護咗係，但係我係基督教，唔知點解。哦，咁好咯，即係原來佢睇到你有嘢真係有啲嘢保護住。係啊。哦，咁好在，即係如果你成日咁樣冇嘢保護嘅説話，你真係好大件事嘅啫。好容易俾人入侵喎。係啊。OK，Yoyo，咁啊同你傾咗咁多先啦。好啊。下次你有課再打嚟傾下。好啊。好，唔該晒，多謝你哋。好，拜拜。好，咁跟住嚟輪翻到Sunny嘅。係啊。咁啊。呢一個真係真人真事啊，親身經歷啊，每次都要講呢啲説話。唔係，其實真係嘅。小學嘅時候咧，就中意玩捉伊人噶嘛，捉迷藏噶嘛。咁我哋嗰陣時候玩捉伊人咧，就分開幾個地方嘅，即係通常都會連埋停車場咁玩嘅。喺邊度啊？喺屋企樓下嘅，屋企樓下。咁啊，發現即係本身就係停留喺個遊樂場嗰啲好細嘅空間玩，但係會貪心噶嘛，係想去下啲唔同嘅地方。咁啊落咗樓下，即係屋企樓下停車場。咁咧有一次就我同另外一個朋友，咁咧就匿埋咗喺個車後面。咁咧 suppose 停車場咧就冇風嘅，即係密封㗎嘛，係冇風唔通風嘅。但係零舍我哋咧同我 friend 咧離遠望見有個只有埲牆，咁咧有張黏帽紙嚟嘅。係咁拍咯，即係好似俾風吹，啪，即係好大風啊！好大風。跟住我個 friend 咧就拎，即係佢好鎮定。我嗰陣時候已經諗咩事咧？係佢拎到符出嚟冇啦啦，隨身帶住。哇！你 friend 佢隨身帶住部符，OK，咁樣指去嗰個張紙度，成張紙啪咁樣拍喺個埲牆度咯。即係離遠嘅，貼咗，離遠㗎。哦，黑貼咗。跟住我望住我 friend，你做乜嘢啊？你頭先喺度，佢話即係通常都即係咁樣做嘅，係好犀利喎！道符呢個識嘢喎，你 friend 係啊，
即係嗰啲平安符嚟嘅，平安符嚟嘅，我唔知 exactly 係咩符啦，應該都係㗎啦，應該都係嗰啲嘢。咁所以嚟緊掂咁就已經停低咗。係啊，即係我嗰個時候係第一次係最近啊，呢個係我最近咯。咁其實我由細到大住嘅地方咧，其實都係盛傳猛鬼嘅地方。喺邊度啊？因為我阿爸做警察嘅。係。咁又我宿舍住宿舍。住宿舍嘅。咁咧通常咧唔係西環先嘅。OK。由2歲開始。係。高班嗰啲時間，咁啊住西環嘅嘉惠民道。嘉惠民道西環高街唔係高近邊度？近好熟喎呢個名。西環其實有3支煙台。係啊。哦，其實你已經係近好近，可以講到邊嗰啲。係啦，去到差唔多你頭先話去摩星嶺嗰附近㗎啦。係咪啊？屠房嗰度。係啦，屠房係啦。嘉惠民道係。咁嗰陣時候咧，每逢夜晚瞓覺咧，係都會聽到有一對母子係傾偈。喊咯，係個女人係個媽咪就狂嗌嘅，發癲咁嗌嘅。咁通常我阿媽咧都會揞住個耳仔嘅。咁我真係嗰陣時太細個啦，係啊。咁但係聽到嘅喎。唔係，但係咪精神有問題嗰啲嚟㗎？但係又好似唔肯定咯。肯定係啊，即係晚係咁嗌嘅，晚嗌㗎，成晚㗎。係咁呢個真係唔知係咪真啦。咁但係不過隔咗咁耐，我再翻去嘉惠民道咧，的而且確咧，佢嗰個即係感覺係好壓迫嘅。其實嗰度好陰嘅，好陰嘅。即係我唔知你有冇去過？有去過。唔係斜到上去咧，咁其實嗰個位咧係好壓頂㗎嘛。係暈咯，我上次即係上去嘅時候硬係 feel 有啲頭暈。我本來都想上去有啲靈探咁樣，但係都唔敢啊。同埋零零舍舍係嗰一個區域咧，係上面有好多烏鴉同埋麻鷹都飛去咯，其他地方係冇嘅。即係個氣氛已經係有啲嘢，有啲嘢。因為嗰度有屠房啦，有殮房啦，即係個巴士站嗰個附近係咯，嗰個位置啊。嗰個位置係好怪嘅，係㗎，因為好多聽嗰啲聽眾佢哋住喺附近都打過嚟，即係住嘅時間都有啲古靈精怪。嘉惠民道，即係嗰帶，即係已經跟住再上去就摩星嶺㗎啦嘛。係。同埋第二個嘅地方住就係荷里活道啦。咁但係荷里活道咧就自己就冇見過，但係聽人講就聽好多，係嘛？咁又話即係因為荷里活道嗰個單位要即係兩座嘅，咁就對住嘅，成日都會喺嗰個走廊咧一望去下面或者求其一個空間就會見到一啲女人嗰啲咧，係啊，咁啊，係聽得多，但係啲咧，係啊，紅色衫嗰啲咧，係咯，女人長頭髮，硬係嗰啲喎。咁梗係啦，嗱，即係我哋而家嘅觀念就係女人長頭髮會嚇，即係你會知係鬼啊嘛。係，咁即係可能當大家百年歸老之後，我要嚇人上，我梗係要變翻呢個樣嚇你啦。係，即係我唔會變下身體咁樣去嚇人。即係我覺得 Halloween 我都嚇人，即係你唔會驚㗎嘛。但係我發現嗰啲所謂恐怖嘅地方咧，其實硬係嗰個設計都有啲係嘅，係因為咧荷里活道咧嗰個一入 lift 啦，唔係一出 lift 啦，咁又成個大直路，咁就係每個單位就一排一排咁樣嘅。但係荷里活道邊度先？荷里邊度？得一個啫嘛，荷里活道警察宿舍。係啊，警察宿舍係啦。咁其實嗰啲一點透視嗰啲空間咧，走廊啊或者中間有窿好壓一撳嘅，一字咁樣全部都單位睇。係啦。嗰啲係長走廊都係最後一間嗰啲咧，嗰啲又係好。其實因為荷里活道係嗰啲型，係啊井型。係嗰個環境啊，因為荷里活道已經係好舊啊，即係香港有啲最老嘅街道啦，咁所以好多咁嘅個案啦，都喺嗰度。其實環境嘅壓迫咁會唔會令到係靈體喺嗰度特別出現，容易聚到咯？係咯，即係佢哋個人心理都唔好嘅。係啦，即係佢一來影響咗你嘅磁場，同埋佢哋嗰個能量喺嗰度容易聚到，佢嘅力量會大過人咧。即係當你可能個時運低啲嘅時候，即係有啲咁嘅情況發生。咁阿雞咧，我自己就好細個嗰陣時試過一次，
真係好近距離，我都唔解釋唔到嘅。係咁嗰陣時細個，咁8、9歲啦，好中意去同學屋企玩咧，任天堂嘅。係啊，咁啊去咗嗰陣時我住觀塘啦度都，咁跟住去咗個樂華村啲公屋啦，咁跟住玩到我記得半夜係1、2點嘅，真係未試過咁細個玩到咁晏。咁因為好近，可以行路翻去啦。咁跟住走啦，跟住見到個 lift，咁跟住咧一部 lift 就壞咗嘅，有一部 lift 就着嘅，咁你好自然咁撳啦，喺11樓嘅嗰陣時，咁跟住一開 lift 見到有個灰色嘅阿伯，即係成身灰色衫、灰色帽，攞住啲鏟嘅仲，係啦，咁慢慢咁行出嚟，咁你見到佢耷低頭咁樣冇乜嘢啦，正常咁我入 lift 啦，咁入到 lift 去到地下一開門，同一個阿伯入翻嚟。但係冇可能嘅，係冇，因為隔離架 lift 壞㗎嘛，咁你點樣可能會咁快時間？除非阿伯咁即刻跑落去嘅，即係同一個伯我嗰下即係都係揸住個鏟嘅又係啊，一模一樣嘅。我就係記得個鏟同埋佢件灰色衫，即係好肯定，我好 sure 係同一個人咯。除非真係有2個阿伯着住同一個灰色衫。咁我覺得佢係最親身接觸啊，即係嗰下係好驚啊！我真係跟住跑翻屋企同我媽講咯。咁你有冇好似頭先講話咪話如果遇到之前，譬如有陣狂風，我係冇嘅完全。你係覺得你因為細個係覺得係玩完驚阿媽鬧嘅啫嘛，快啲翻屋企嗰種。嗰度有冇人啱啱離開咗？有冇人點白蠟燭啊？或者附近街坊有冇？嗰度其實周不時都有人自殺啊，咁即係諸如此類。同埋你阿伯嗰啲可能係真係即係啲人話即係過身可能頭七啊咁樣回魂咁諸如此類嗰啲嘢咯。呢個你呢個叫最真實。咁你見到嗰下咧，有冇即刻寒㗎？梗係啦，驚到啦！嗰下有真係，第2次真係，哇！眼淚都飆啦嘛！好似係真係最真實咯。咁但係嗰件事你見到其實係真係好似普通人咁。係啦，所以咪頭即係第一下，所以我係完全唔為意。係啦，係第2下嗰下就真係好索啊！即係佢哋係可以去到咁樣出現噶嘛？即係其實就係另外一樣嘢啦。即係咁樣又講到就係會唔會就係有啲即係成日睇戲都咁睇啦，有啲靈體係會重複翻佢會，如果係自殺嗰啲，即係可能有關。但係我自己不斷都同自己解釋咧，係應該同一件衫。同一即係個孖衫啦，如果好 common 嘅紅色膠袋咁嘅有條鏟咁樣，可能唔係未必係孖生嘅，可能係即係譬如好似2個阿伯咁樣。係咯，好似啊。咁但係你又揸住個鏟喎，你同一時間。咁我都係，但我覺得說服自己係真係咁樣嘅啦。即係原來你係嗰啲，佢都適合做嗰部。係啦，嗰部。你咁樣咧好驚啊！自己真係冇咁巧嘅。即係你揾一啲咁樣嘅藉口安慰自己啦，唯有。咁跟住第2次應該就係我應該13、14歲嗰陣時。跟住同個表弟去參加外展，咁跟住啲外展嗰啲訓練營你要過夜咁，咁佢有個好大嘅宿舍，咁有10幾人喺度瞓，咁佢有一個廁所嘅，咁有2個，記得有2個 shower， 即係可以喺嗰度直情沖完涼，跟住去埋廁所咁樣啦。咁跟住有一日夜晚，佢哋好中意夜晚活動，唔知 call 你11點咁樣就出去某笪地方咁樣集合咁樣。係啦，跟住我同我表弟話，去啦11點啦咁樣，跟住突然之間我肚痛。跟住我翻去個廁所先，我先至過嚟啦咁樣。跟住翻去咁啊喺個宿舍嗰度去廁所啦。咁啊扮埋對門咁啊開大咁樣。跟住我聽到有啲水聲，即係好似沖涼咁嘅聲。跟住係真係開始沖涼，真係啲水聲咁自己打爆啊。跟住咁你成個營啲人識㗎嘛，即係住喺同一個宿舍。跟住我係邊個啊？邊個翻嚟啊？咁樣沖涼啊咁樣。跟住冇人應，跟住沖涼。跟住一路沖涼，跟住話：喂，應啊咁樣，咁佢又唔應喎。咁我以為唔知可能係第二啲人，可能翻嚟啲阿 Sir 嚟沖涼咁樣咯。咁跟住我一開門，發覺地下乾。哇！咁我嗰陣時都唔係好驚，我心諗可能啲水聲係隔離宿舍嘅係咪？跟住然之後翻到去，跟住我問阿 Sir：喂，隔離我哋係咪仲有宿舍㗎？跟住阿 Sir 冇，得你一間嘅啫嗰度。哇！你何來水聲係嘛？唔係，但係我想問下，你聽水聲嗰度係嗱沖涼嘅水聲，同埋就咁花灑淋嘅水聲，係2種聲嚟㗎嘛？係花灑嘅水聲咯，即係好覺得，唔係即係打落個人度再滴落。係啦，係兩種。即係直接射落。你係 exactly 係真係沖涼嗰啲水聲嚟嘅。沖涼嗰啲水聲，即係你覺得係咁樣。係，仲有一個就係腳踏聲，我聽到白腳踏聲，即係係離遠咗嘅聲嘅。但係就即地下係乾呢下都係啦。
地下乾咁樣，我嗰下咪諗真嘅你，即係有少少驚，跟住我諗，應該係隔離嘅宿舍，係啦，唔好嚇自己。通常呢啲好多時喺酒店咧，就有咁嘅即係呢個情節出現好多時。即係夜晚瞓覺嘅時候咧，成日聽到啲水聲啊，咁開住水，入去已經冇嘅喎，完全冇開過水嘅喎。即係呢類型嘅情節咧，好多時喺酒店發生。呢兩次應該算係最近，其實都仲有一次。喂，翻嚟講下啲 band 房嘢，就係諗住最後呢一個半小時講下啲 band 房聽到嘅嘢啊嘛。好，翻嚟再繼續。嗱，成日咧都聽到有啲 band 友喺 band 房撞鬼喎。以下呢個個案呢，就發生喺李韻同佢嘅師弟身上邊啦。李韻係中意打鼓嘅，所以咧就要去一間位於葵涌嘅 band 房嗰度練習啦。有時都會練到3更半夜先走㗎。嗱，佢咧就要經過一條好長嘅樓梯先至可以離開大廈㗎。嗱，話說有一晚，當佢練完鼓之後，咁啊如常行呢條樓梯啦，突然間咧聽到身後邊有啲傳嚟好急促腳步聲音喎。嗱，佢同佢師弟咧都覺得有啲奇怪㗎啦。然後李韻就問佢師弟聽唔聽到，師弟都話聽到啊。當時大家咧擰轉頭一望，竟然咩人都冇喎。佢哋都心知不妙啦，於是加快腳步離開啦。嗱，過咗幾日之後，又係深夜離開間 band 房喎。似曾相識腳步又再出現啦。嗱，呢次咧李韻佢用鼓起勇氣轉頭睇一睇，俾佢見到一個孭住書包嘅小朋友直奔去第一個路口，然後轉咗入小路嗰度。嗱，佢哋再細心留意下周圍嘅環境啦，赫然發覺條路根本係掘頭巷嚟㗎，絕對冇路可走㗎。嗰刻先知道，原來大家同時撞鬼啊！嚇到兩個拔足狂奔，以後都唔敢經過呢條樓梯啦。好，翻到嚟最後一節嘅恐怖在線，今晚啦有 Super Moment 上嚟一齊傾下偈啦，G-Rock 嘅鬼故。好，一陣間會講下啲 band 房嘅事啊。好，聽下電話先係阿 Wing，Hello Wing。係 ，Hello。喂，有啲咩分享下？嚇？喂，有啲咩分享下？我係想講我以前中學啲同學玩銀仙嘅一個經歷嚟嘅，係我啲同學玩咯。即係你係見證住咁樣嘅？即係佢喺上緊堂嘅時候玩好猖狂嘅都。OK， 係點樣？係佢哋其實開頭佢哋玩嘅時候都冇乜嘢嘅，即係佢哋玩，即係佢哋照玩咧，即係玩完係冇任何事情發生咁樣啦。但係去到玩到一個程度，就係好，即係其中一啲同學就見到有啲嘢啦，即係見到應該係見到鬼啦。跟住佢哋就即係現場呢個玩緊就見到。即係我諗係我唔知佢哋係嗰陣時見到定係幾時見到，但係我知道佢哋話係見到咯。係。跟住佢哋之後就好驚，跟住佢就諗住同隻鬼講話，你點樣先可以放過我？又或者即係冇，即係令呢件事停止再發展落去咧。係。跟住就其實嗰邊嗰班同學咧，就其中有一個同學係有陰陽眼嘅。哦。咁咧我諗應該係嗰隻鬼，就嗰隻鬼就同佢講話，除非你嗰個同學就俾咗嗰隻陰陽眼我啦，如果係嘅話，如果唔係呢件事就會繼續發展落去。係對話。即係我諗應該係佢哋，我諗應該都算係一個通話嚟嘅。哦，喂，點樣俾個陰陽眼？係咯，俾咗佢嘅意思係俾咗對眼佢定係？即係佢冇咗呢個睇到有鬼嘅能力咯。係。跟住之後，佢哋就跟一個老師翻教會，之後呢件事就平息咗咁樣咯。我即係始終要翻教會處理嘅。但係要攞陰陽眼，係咯，比較奇怪。係啦，通常有啲點解有咩用咧？攞陰陽眼其實有咩用咧？攞個法寶去換啲嘢啦。換啲咩咧？嚇！即係要交換咗咁樣係嘛？喂。係咪要咁樣交換啊？即係話要？應該係要交換，即係如果嗰個同學俾咗佢，即係佢已經冇咗呢個能力，咁呢件事就會停息咯。哦，咁最後呢個同學仲有冇陰陽眼咧？我聽講係冇嘅。哦，咁幾好啊！咦，咁都好啊，係咯，其實都係一種解脫嚟嘅。係啊，真係喎。係咯，呢啲嘢真係唔要咯，把。最重要就唔好再玩呢啲碟仙啊、銀仙啊，又係咁樣。好邪㗎真係。冇錯，係啊，係咁多係咪？
係。好多謝電話先啊，多謝，拜拜。好，拜拜。我相信真係喺每個人讀書嘅年代，就算自己冇玩過咧，都見過人玩，一定係有㗎啦。呢啲咁嘅嘢係咪先？好，喂 ，band 房鬼故，阿達嚟啦。唔係，我睇到個 chat room 嗰個人話咩？玩飛機先。其實咩都得㗎。咪先都得㗎，咪先我哋都得㗎。佢其實係一個所謂嘅中間嘅媒體啫嘛，係即係佢召集一個靈體，係啦，咩都得，任何一樣都得，任何一樣都得，基本上嚇。好，乜都得。喂，點啊？有啲咩 band 房經歷？我講呢個 band 房，我哋其實係我哋舊 band 房嚟嘅，13樓嗰陣時。觀塘又係觀塘工廠大廈。其實而家我哋 band 房樓上嘅。係啊，係咩？同一棟大廈。我覺得而家 band 房咧可能因為裝修或者各樣啦，係熱鬧好多㗎。即係但係通常嘅 band 房咧都係比較陰沉啦，又喺嗰度煲煙啦，咁咪唔見陽光啦，係又唔見陽光，封晒啲窗啦。咁長期都因為以前又冇而家上 band 房上得咁密㗎，即係可能一個禮拜2日啊咁樣。咁有啲時候就一個人上或者幾個人上咁樣，咁唔係齊人嘅。咁有一排係嗰度比較少啲人上去。咁我哋當時有一個朋友嘅，即係阿咪嘅。OK，阿咪係啊。咁佢就話其實佢比較多會遇到嘅。咁有一次就我唔記得有幾多個人啊。咁啊想去玩又唔係夾 band 嘅嗰晚。咁然之後咧就跟住就一齊玩完之後走啦。我唔記得喺 band 房入邊做乜嘢，但係我記得個印象就係走嘅時候就之前係講過啲鬼怪嘢，即係成個過程我唔係好深刻，但係最深刻嗰樣嘢咧就係我哋閂門啦。咁其實閂好窗各樣噶嘛。咁然之後我哋一鎖好門啦。咁先有道木門，咁鎖咗木門，跟住一鎖，跟住道木門咧就砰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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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喺度喎，係嘛？你喺度嘅，係啊，我記得啊。如果你咁講，佢突然間自己砰一下，係啊，好快㗎，幾下㗎，即係有道力往翻，唔係啊。咁跟住我哋仲問打唔打開翻睇下㗎嘛？係啊，跟住你就喺度，你哋喺度笑咗啫。佢通常都係咁。係啊，阿達，我記得好似係我唔知係唔喺度，唔記得咗，係聽你哋講定咩？跟住話走啦。係啊，好似我好似唔喺度啊，我聽你哋講。會係嗰啲對流窗嗰啲風啊？嗰時佢就咁講啦，佢就係說服我嘅嗰陣時，我就覺得好咩嘅。係啊，嗰個感覺唔，其實嗰一日嗰個感覺真係唔係幾好嘅。唔係，其實嗰度不嬲個感覺都唔好嘅。係係後期我哋可能已經多咗啲鄰居咧，就成日會嚟玩咧，就會成棟嘢係得我哋 band 房。係咩？即係其實佢哋講嘅時候，我應該未入隊啊。仲有阿咪嗰時就未。係我入咗隊嘅時候都係13樓 band 房嘅。係佢都覺得唔舒服嘅，係唔舒服嘅。係你自己上去咧，你會覺得陰陰寒㗎嘛。你唔敢一個人留喺度咯，唔會咁一個人。即係而家 band 房你係好敢一個人留喺度做自己嘢。係。雖然而家個 band 房唔容許會有一個人。喂，咁但係都唔出奇啊！你話成等嘢都冇人租㗎嘛？係嘛？唔係，係冇 band 冇其他 band 冇 band 房。即係夜晚冇其他人開啊！即係得我哋一個先會咁夜。係啊。好，聽到位朋友先，阿 Jessie 係咪 ？Jessie。係。Hello。係 ，hello。喂，有啲咩分享啊？其實我今日係想分享一個我朋友嘅一件事嘅。咁就咧，其實咧，佢爸爸咧，就係不嬲都係一啲好陰沉嘅人嚟嘅。可能因為佢點解咁佢冇朋友啦，咁跟住然後又成個人都好似渾渾噩噩咁嘅。唔好意思啊，Jessie，係爸爸定媽媽？爸爸。爸爸。爸爸 ，OK， 爸爸。係爸爸。咁咧，跟住然後就有一次咧，就佢爸爸就俾鬼上咗身。咁跟住然後佢哋全家人就好驚咁，好慌張啦。咁跟住然後就佢媽咪咧就一路問佢叫咩名咁樣啦。咁跟住然後佢爸爸就係講咗一個完全唔知係邊個嘅名，應該係嗰隻鬼本身個名。係男名女人名？咁跟住然後咧，咁佢媽咪咧就拎嗰啲紅筷子咧就夾佢隻手指。
咁然後就喺度問佢嘢啦，跟住然後跟住有一次就係件事好好笑就係咧，佢就叫佢爸爸咧簽佢自己個名。咩話？跟住然後佢就叫佢爸爸咧就簽個名，即係夾住嗰隻鬼隻手指，然後就話：如果你係佢嘅話，你就簽佢個名啦。跟住然後就話：你唔係佢嚟㗎，個簽名唔係佢嚟嘅，你呃我。跟住咁就喺度叫佢簽名嗰啲咁樣咯。咁跟住然後就全家人都好驚。就係簽咗 Super Moment 個名喺度嘛，咁樣大字咁樣簽咗 Super Moment。但係夾住隻手指點簽名？係喎。咁跟住之後就請一啲道士嗰啲咁樣又嚟作法啊，跟住然後同埋佢啲姨媽姑姐嗰啲又要去飲符水嗰啲咁樣咯。咁之後慢慢就點解係啲姨媽姑姐要飲符水？唔係叫佢飲符水。即係請啲人就又要去飲符水，即係咩都做晒咁樣咯。跟住之後慢慢就平息咗呢件事，但係佢爸爸就喺嗰個額頭，即係到鼻嗰位咧，就一路留咗個印，係好似一個人咁咯，即係個人字咁樣，即係有隻手有隻腳咁樣咯，之後有個黑印咁樣喺度咯。喺個額頭嗰度？係啊係啊。哇，咁奇怪嘅，即係點都捽唔甩嘅。係唔知點解㗎，係一路喺度，到而家都未散咯。幾耐之前嘅其實係？其實係應該都係喺我朋友好細個，我朋友而家已經20幾歲啦，咁應該係佢10幾歲嘅事嚟㗎啦。係，咁點解爸爸一路有好多病痛咁樣咯？又點解撞到呢個靈體咧？點解會咧？知唔知？其實都唔知點解，係無端端發生呢咁嘅事咯。就上咗佢身咁樣。嗯。OK，好，唔該晒。好 ，thank you，拜拜。喂，仲有一樣嘢好想講，即係原來今晚當中阿 CK 啦，有另一個身份，佢係鬼屋嘅建築師，原來即係曾經係正常咁講係某某公園嘅主題公園嘅鬼屋嘅音響負責人啦，咁樣啊，類似。OK， 音響負責人，即係你都係做啲 audio 嘅嘢。係 audio。咁我哋個工作就係睇圖，然之後跟翻個 designer，佢話想邊度放一啲音響器材去營造嗰鬼嘅氣氛嘅。咁我哋好多時就會係即係啲 contractor， 即係起呢個鬼屋啲工人走晒之後咧，我哋做好晒啲系統嘅時候咧，我哋要自己巡一次嘅。自己巡一次通常就得1個人至2個人嘅，因為其實嗰個公園都唔係好夠錢請好多人做呢件事。係。咁我就試過一個人巡翻自己負責嗰間屋嘅。係。咁我嗰間屋就係喺山腳定唔係山腳？喺山腳。Lowland 啦，係山腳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好呼之欲出。係咯。緊要都冇講啊。係咯。咁跟住年年都有噶嘛。年年都有㗎。係冇錯。咁跟住之後咁我巡嗰陣時，跟住我 check 自己 system 啦咁樣。我 check 完自己 system 就覺得 OK 冇問題嘅咁樣。咁跟住之後點知第2日嘅時候咧，我再翻工，跟住之後再聽到話有間屋冧咗，咁跟住之後話冧咩？咁都係我哋俗稱嘅冧咗，就係即係啲器材冧晒咁樣，就唔係講冧咗。咁跟住之後咁就 call 埋咗我哋過去幫手嘅。咁跟住之後咁，我哋去到問點解啊？咁佢話即係佢哋自己傳翻講翻啦，都唔 official 嘅，即係咁佢就話梗係啦，開工嗰時又冇拜神，又唔肯抌錢，即係做啲儀式，即係大家食下嘢嗰啲都冇咁樣。冇完全冇咩？佢就話係嗰零零舍舍，即係佢要逐間屋拜嘅，咁就話嗰間唔知點解即係冇拜到零零舍舍。咁但係依一個主題公園嗰個頂頭老細係西人嚟嘅喎。佢會俾你哋做呢啲習慣，會俾嘅，因為佢係好耐，即係喺香港，即係生活咗好耐，佢哋熟，你好呼之欲出。唔係啊，咁多主題公園香港係咪？咁多鬼屋即係。跟住咁嗰間仲要係個 theme 係中國戲棚嗰陣時。呢個好多人驚喎。係。當中係最驚係呢一個嘅。其實。仲要，跟住所以就我哋就即係做好翻個 system 嘅時候，就會係唔係一個人行，一齊巡咯。係咪啊？係，即係唔敢，真係唔夠驚。有啲咩古仔嗰個？我未聽過。即係你話呢個鬼屋？係。嗰個就聽講話最恐怖係因為佢裏邊有啲演員嘅，咁硬係永遠覺得即係啲演員其實我哋做 crew， 我哋嚟都應該知係邊個，硬係你會見到一啲係多咗個我哋
未見過或者係即係呢啲係喺翻啲客，即係有時佢有啲 friend 嘅自己啲朋友再嚟玩，跟住之後佢會講翻話頭先我見到邊啊，跟住我哋就會我哋知啊，跟住佢會講一啲係我哋都冇 expect 你會接觸到嘅嘢咯，咁跟住變咗大家即係好似夾口供咁喺度對嘅時候，冇理由應該你過嗰度會叫到邊個啊？即係會多咗人。即係啲頭冇嗰個角色啦，係啲遊客啊，啲遊客譬如話，喂，我頭先見到有個好得意嘅白色嘅，但係嗰間房全間紅色嘅，根本都可能唔係，即係因為我唔係負責嗰間，咁我都係聽翻啲朋友講話，咁話最嗰時我嗰年做最慢就係嗰間。係啊，嗰年係幾時啊？我諗應該09年。09年。咦，大家諗翻起啦，即係2年前去呢個主題公園嘅時候，有冇去過呢間中國式嘅鬼屋咧？係啊。有冇見過啲根本可能？咦，咁我知道點解個公園唔肯俾錢搞儀式，就係想多啲人手。可能係，咁幾好啊，係咪先？但係最恐怖都係要自己巡一次咯，嗰陣時。咁我自己巡我自己嗰間咧就係咁你着燈巡得唔得㗎？你有冇開電筒或者咩？冇㗎，因為佢 suppose 嗰間鬼屋本身都唔會話開燈，因為佢係用竹棚搭出嚟嘅。佢做嗰啲燈就會做就係 effect light 㗎，就係本身要你享受嗰啲燈光。佢冇乜嗰啲。會有其他燈㗎啦。佢冇 work light 嘅，好少 work light 係你自己揸或者係你自己電筒。咁我哋都係通常揸電筒睇圖一路巡一次。我好多時都係自己一個嘅。嗰陣時我記得仲要係佢話好似我預咗。第二晚會打風，唔會落雨，跟住我就自己同另一個同事巡一次。咁跟住我個同事就話要去第二間度巡啦，咁我就自己咁巡翻自己。咁跟住我覺得揸住電筒咁樣揸住張圖咁樣行。咁一路行一路剩嘅時候，仲要我哋一開晒，即係開翻晒聲，聽翻晒嘅。哇！其實你自己好夠薑嘅，冇晒啲演員嘅，未有演員嘅，自己行一次咁樣。突然有演員咧，係咯。其實嗰下係驚嘅，真係驚。雖然冇你演員啫，佢有啲假公仔啊，嗰啲都會有 pop 咯，係啊，成個氣氛都好寒。係咯，你已經玩過最堅嘅嗰個鬼屋啦。係啊，冇演員啲鬼屋先係最恐怖啊！咁我仲要係唔可以快急腳咁樣走，我係真係要慢慢嘆嘅。即係要睇翻呢度真係夠聲，呢度 OK 咁樣行。真係夠聲啊！你唔想再 check 但我去到有一個位咧，就永遠我唔知點解係永遠都係嗰個喇叭就好弱嘅啲聲。咁我同啲同事傾翻話即係會唔會佢話喇叭線問題啊咁樣成咁樣？但係我哋 check 過又係冇嘢，咁硬係嗰個位好弱。但係跟住之後到正式按嗰個時候咧，咁我嗰時候已經撤退咗，我自己都走咗。跟住之後正式按嘅時候，我再即係問翻啲朋友話冇嘢喎嗰度。即係佢有啲咁樣嘅，但係我唔 sure 呢啲會唔會關係我見到嘢，但係你都知啊，因為我從來真係見幾多見，但係我就但係自己一個人行鬼我都見唔到啦，係咪先？係咯，我真係唔知點解。好喂，時間唔係太多，咁阿雞有一個好想講喎。嗰個就近代啲嘅。係。嗰陣時喺澳洲讀書，咁就租嗰啲宿舍住啦，即係同一個朋友一齊夾租咁樣。咁夜媽媽1點2點咁樣喺度，咁我喺對面房打緊機嘅，跟住無端端我 friend 敲門，咁我開門啦，咁佢話睇緊你係咪敲我門？跟住我冇敲你門，跟住佢好似有啲驚咁樣，咁佢翻入自己房，跟住我覺得有啲唔對路喎，過嚟問下關心下佢啦，喂做咩事啊？佢話我頭先彈下吉他，聽到有人敲門，咁我以為係你，咁我諗係其他怪聲啩咁樣，跟住我話咁你算啦，咁樣少聲啫，咁樣敲門咁樣有乜特唔特別啫？跟住話唔係，因為敲2次，跟住敲2次，跟住我話你算啦，啲普通聲嚟啫咁樣，跟住翻入自己房，跟住佢又走，佢又隔咗10分鐘走翻入嚟，我都喺你間房度瞓，跟住我好驚，我唔敢去嗰度，跟住點解？因為咧佢錄咗，原來頭先段木吉他，佢而家練緊吉他嗰陣時，跟住話我錄咗段聲，睇播翻，好明顯聽到2下敲門聲。跟住我話咁你攞部 notebook 過嚟俾我聽一聽，你唔好喺你嗰邊嗰間房聽，我都好驚嗰陣時。咁你真係有聽？跟住然之後佢播即係木吉他咁樣，咁你可能我話你可能敲到個 body 啫，即係嗰啲聲啫咁樣，跟住聽到係好2下好清澈嘅敲門聲咯，咣，因為真係咣咁樣，你分到㗎嘛？如果真係敲門，係敲到。跟住2下敲門聲，跟住我聽完之後。得啦，鎖門瞓覺，係啦，你喺我間房瞓我，我好驚，我但係有冇試過出去敲嗰道門？係咪就係自己出邊嗰道門嘅聲？係嗰隻聲，係嗰隻聲，因為你熟㗎嘛，基本上。係啊，即係你好聽到係 body 聲定係敲門聲？嗰下係敲門聲嚟嘅。咁但係都係話，即係覺得自己係可能隔離屋嗰啲聲咯。係啊，但係嗰下就真係好寒，又播出嚟。但係有冇可能真係人敲門咧？
其實就唔會嘅，因為兩個單位得我同我個 friend 住啫嘛，咁同埋出邊有隻老鼠咯，即係嗰陣時用養嗰啲叫咩Guinea pig咧，咁韞住喺個籠度，咁佢應該冇個能力敲到嗰個聲嘅。會唔會你太嘈啊？就喺度彈緊吉他嘈住人？都有咁諗過，即係會唔會係牆聲？咁我哋試下敲個牆，但係個牆嗰個聲又唔同，係嘣嘣咁樣樣嘅，嗰個係焗焗，即係 exactly 嗰種門聲咯。係，咁嗰個就解釋唔到，但係就有啲得人驚咁。喂，但係如果即係你話喺錄音過程之中錄到呢咁嘅聲音啦，嗰隻歌啦，啲 artist 話會爆㗎，通常都係。你有冇聽過？係啊，即係啲 studio 裏邊啦。我唔知我 friend 仲有冇 keep 到。係啊，叫 keep 嘢嘅歌，可能真係會爆㗎，因為相傳係咁樣㗎嘛。即係啲 artist 喺啲 studio 裏邊啦，如果錄歌，突然間聽到古靈精怪聲，但係錄埋出嚟或者係出埋街，即係唔覺意唔知點解漏咗出街嘅時候，嗰隻歌會 hit 㗎。歌都 hit 啦，有鬼都中意做呢行即係音樂嘅喺啲即係嗰啲叫咩啊？即係道家角，算我哋呢一行叫做偏門。係屬於㗎，娛樂圈係偏門咯。係啊，咁所以佢話覺得係有呢啲嘢先生存。係啊，同埋做 show 你唔可以望天花板㗎嘛。係咩？係啊，因為啲燈光好勁㗎嘛，通常係。咁嗰啲靈體又好中意匿喺上邊。我媽講嘅就叫我做 show，你千祈唔好向上望。向上望通常你會見到啲咩？一係見到兩隻腳掉咗喺度揈下。所以係你媽同你講啊？我媽又係有好多呢啲嘢嘅。係咩？咁佢成日講俾我聽話，你唔好講咁多俾我聽。係咯，講又係啊，講多而家都講埋咁多嘢。係咯，邊個場地有冇聽過先？你哋有冇邊度話你可能演出過好多場地？有冇邊度話覺得係聽過呢啲嘢？冇啊，場地。但係蒲窩以前啲人話香港仔係啊，香港仔蒲窩嗰度都幾猛㗎咁啊！啲人話係啊，係咩？我好少聽到蒲窩有喎，係嘛？聽過啲咩？聽過冇啊，即係冇實質嘅，即係話蒲窩即係蒲窩未做蒲窩之前係幾恐怖。係英軍嘅咩水咩一個基地咁樣，基地類似啦。佢話當時都同日本仔係有戰爭過。係啊，咁所以又可能跟住又話都撞鬼啊成啊嗰啲。係嘛？即係初起嗰陣時。唔怪得蒲窩樓下，唔知你有冇發現咧？係有一個地主公。係係啦，有個婆永遠成。關事嘅。都有可能係地主咁啊係，即係你越多廟嘅地方，又可能係啦，冇錯，嗰度猛咗人哋先起廟，有或者有都陰森㗎啦，係喎，記得即係嗰度係啊，我好熟我以前住香港仔，但係講開廟，以前呢個紅磡個觀音廟咧，聽人即係我以前住紅磡㗎嘛，跟住有啲嗰啲鄰居嗰啲講話呢個觀音廟好犀利嘅，即係好靈之餘咧就好犀利，就話日本仔嘅時候咧，冇錯，曾經試過炸個炸彈落嚟咧，嗰啲樓就剷平咗嘅，然之後唯獨是係觀音廟冇嘅喎，係咪？係有呢個故事，係我都聽到。哦，係啊，所以嗰度就如果唔係點解借庫一定係啊，嗰個就係話喺度見啊。哦，係啊。喂，咁嗱，時間差唔多啦，今晚唔該晒 Super Moment， 好唔該晒。佢竟然第一次嚇就上嚟講係啊，係啊，好過癮啊！事件係咪？係啊。喂，再搜羅下，再上嚟。好。喂，記住大家，如果支持 Super Moment 就要去10月30號。係啊，九龍灣國際展貿中心。我哋唔係講緊過嗰陣時係演唱會嚟。係啦，演唱會。你琴行係啊，加插我哋 talk show 環節。好，咁啊，唔該晒 Super Moment。好，今晚再見，拜拜。